講啲嘢俾你聽。有啲咩時候係覺得自己真係大個咗呢？一個男人，即係由細到大有好多人，即係你扭計咧，阿爸阿媽會幫你即係幫你實現啊，幫你搞掂噶嘛。咁但係嗰次係我 feel 到咧，即係我老豆成日望住我，都有一種愛莫能助嘅感覺咧。我就知道原來我大個咗啦。大雄咧冇叮當幫你手，阿爸阿媽唔會幫你手，你要靠自己。咁嗰次係我第一次覺得原來我大個咯。呢個世界有啲嘢係冇人幫到我，要靠自己爭取喎咁樣咯。第一次覺得自己大個咗嘅時候呢，就係發覺唔夠硬，唔夠硬，邊度唔夠硬？你又唔夠硬。我都下一下俾你睇到講到，即係當你發覺原來有啲時候容易都想放棄啊，容易都想認命啊，係嗰啲時候就係覺得好似爭減啲。你應該唔係覺得自己大個咗，你覺得自己衰老咗唔夠硬。都可能係嘅，呢個係啊，喂，後生嘅時候幾時都硬噶嘛。係啊，嗰條頸又硬，脾氣又硬，好似嚟緊呢部戲咁樣，最緊要夠硬，你又夠硬就可以撐拼到最後。冇錯，咁就記得入戲院支持阿聰呢部《心血》金童。